咁啊，繼續咧同奇人嘉賓陳欣健先生繼續傾偈。哇，其實咧，我覺得阿Philip坐喺度咧，好定啊，我心。即係就算犯太歲咧，都唔好有使驚啊，真係。你講犯太歲啦，因為你陳 Sir 啦，之前又專門係即係揸槍噶嘛，捉壞人噶嘛。跟住喺運勢裏邊，喺你隔離肯定好運啦，因為你個人心地好，成日幫人嘛。咁啊，好人又好報，肯定好運啦嘛，大旺大家。即係有槍就有槍。但係咧，好多人聽到話犯太歲咧，就皺晒眉頭喎。係啊，要唔知咩攝啊咩啊，咁你知咧個個都騰晒雞。咁啊，不如你講下點樣啊？呢個喺蛇年嚟講犯太歲。係啊，屬虎朋友有吉星先，雖然犯太歲唔使太驚，佢有天德啦，同埋福德，仲有福星拱照。福星拱照一聽就好嘢啦。咁但係因為佢雙重犯太歲，有兩個犯太歲啦，就係話容易俾人哋陷害啦，好冤枉啦，孭鑊啦。咁仲有一種咧刑太歲咧，就係話容易同人哋喺合同上產生啲糾紛嘅。